好啦，各位同學仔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啦，幫大家做2022年啦 Part A Question 7嘅題解啦。OK，咁做呢啲題目嗰陣時咧，有兩樣嘢一定要做嘅。首先就一定要睇指引，有啲同學仔係唔中意睇嘅，因為其實佢有幾種玩法嘅。有啲咧就佢要自己填字入去啦，有啲係只能夠喺段落裏邊抽一啲字塞入裏邊，即係你個字咧你唔可以加唔可以減，即係唔可以加個 S 俾佢，亦都唔可以漏個 S 都唔得嘅。如果佢本身有 S 嘅話，咁呢個題目嘅指引就係話只能加第4同第5段。揀一隻字塞呢啲窿裏邊，好啦。咁第二步啦，第二步做啲咩咧？就要分析個詞性，呢個窿應該填啲咩詞性嘅字，去幫自己收窄個範圍。OK，咁首先就睇題先啦。嗱，我就係邊個啦，我冇理佢邊個啦。咁譬如 I started，當我開始係一個漫畫嘅乜乜，咁呢個位一定係填一個名詞啦。咁好啦，之後啦 ，I used to earn a living， 係啦，我就維持生計呢個字，陣間都會教嘅。earn a living 係梗係維持生計啦。我咧就以前咧靠呢個畫漫畫去維持生計嘅。OK，some of my dog my cat 一定係名詞啦。OK， 冇得傾嘅呢個，冇可能動詞嘅。OK， 咁即係話 Today I will not be able to make enough money if I did not pick up 拎起啲第一個名詞啦。咁第三個呢個名詞嘅，咁我對翻上文下理又唔得㗎，已經係唔難做㗎啦，已經係即係對翻上文下理對翻詞性咧，基本上就唔難揾到答案嘅。咁首先我哋睇第4、第5段呢度啦。OK， 我係阿林將軍，林知邊個嚟啊？我哋當開始係一個漫畫嘅乜嘢啊？漫畫嘅藝人咯 ，artist 咯。咁所以題就係 artist， 咁簡單啫。好之後啦，我咧以前咧就靠咧畫漫畫為生嘅。咁生活埋呢度咧就都比較多人錯啲，有好多人都以為見到呢啲咧，就以為係填 titles。其實 titles 咧除咗解標題都可以解個書本啦。但你諗下咩 make sense 先？書本喺個漫畫裏邊出現，係咪應該唔得噶嘛？咁一定係啲乜嘢咧？咁咪最呢度就中咗陷阱。一堂咧填 titles 咧就中咗陷阱噶啦。咁呢題應該係咧揀呢個嘅，係啲插畫啦 ，illustrations 啦，呢啲插畫嘅。咁就呢啲插畫啦係漫畫，因為漫畫係公仔為主噶嘛，文字為輔噶嘛。係啦，咁我哋係插畫啦，例如乜乜啦，我咧就咧啱啱啦就乜乜啦 ，OK， 咁咧我就今日啦，我就唔能夠去賺足夠嘅錢啊！如果我唔攞一啲 free 咯 ，side jobs 係啦，咁簡單啫。side jobs 係解 free 咯 ，OK。咁我而家都乘機教少少字啦 ，OK。咁雖然今堂係主題係做咗題解啦，咁但係我想教少少字嘅順機啦。earn a living 係解咩咧？呢個字好用嘅作文。係你解做維持生計咯，係啦，呢個字作文都好好用啊！記住呢個字啊，維持生計啦。呢個仲有 side jobs， 係就係啲副業啊，係啊，記住黐埋嘅兩個字，我寫得比較核突啲啊。嘅 side jobs 係再寫個先，唔緊要。side jobs 係解副業咯，係啦，即係一啲類似啲 part time job 咁樣咯，咁樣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希望我嘅題解會幫到各位同學仔啦。拜拜。